大家好，我係 Raymond。今次我哋開箱評測嘅 Noble Focus Rex 5 Rex 5就好有可能再刷新咗我哋對無線耳機喺外觀設計、做工同埋實際出嚟音色上面嘅標杆嘅。咁唔同定位嘅無線耳機，我哋之前都有同大家評測過。咁有一種就係 under 1000蚊，有 ANC 嘅支援同埋講電話嘅效果都唔錯。另外一類普遍會推介嘅係一啲主流嘅旗艦級嘅無線耳機，大概係2000至到3000蚊嘅定位。而最後一類就會喺佢嘅聲樂設計、科技同埋喺硬件上面實際再有一啲突破嘅。咁今次我哋呢一隻 Noble Focus Rex 5就會係屬於呢一類。OK，Focus Rex 5 Limited Edition， 今次我哋呢個係特別版嘅。佢另外有一隻綠色就係一個標準嘅版本，但係 anyway 右上角呢度其實佢就有標明咗佢係一個完整齊全嘅藍牙編碼支援，佢有 aptX Adaptive LDAC 嘅支援，同埋都有 AAC 啦，有 Bluetooth 5.4。盒後面呢度就有晒佢所有嘅賣點。嗱 anyway 我哋一陣間都會睇到噶啦，所以我哋開箱。OK，Noble 打開咗呢度耳機嘅本尊，金色呢個係 Noble 嘅 logo 啦，而其實佢本身嘅質地，我自己嘅感覺係比較似寶石，佢比較多嘅 detail 喺入面，而佢係一個 glossy 嘅高光反光嘅效果。實際上喺耳機裏面呢個位置係用咗 CNC aluminium 鋁合金嘅材料，而佢成隻耳機其實係好一體連成嘅感覺，同埋有佢嘅 3D 流線型嘅，符合翻人體工學。咁呢個我哋一陣間再仔細睇。反而係再拎開 ear tip 裏面呢度係有驚喜嘅，喺耳管末端呢個位置都有 Noble 嘅 icon。同一時間佢有實際嘅作用啦，減少一啲耳垢或者係塵粒進入咗耳機裏面。同一時間佢又精緻嘅，可以突顯到呢隻耳機個做工。OK， 充電盒打開裏面銅加藍色，而佢係有一個電光或者係電導效果嘅藍色，感覺係比較 sharp 性。因為我哋再對比一隻較早之前嘅 Noble 耳機，咁可以睇到喺呢幾年入面佢喺做工啦，同埋成個 styling 上面嘅進步。成個充電盒嘅外殼今次都係應用咗鋁合金嘅材料，都係 CNC aluminium。成個充電盒今次都有 redesign， 有一個斜度嘅設計。實際上佢係匹配咗耳機本身，因為舊代嘅 Noble 耳機佢係一個垂直嘅設計，咁今次佢呢個比較巧妙，有少少斜度嘅設計。手指拎出嚟着手嘅位置會多咗個接觸平面，咁感覺係會再穩陣同埋易拎咗出嚟。好啦，耳機都係磁力吸附喺充電盒裡面，咁佢嘅穩陣程度啦，我哋試一試輕輕力，好，最大力 ，OK 通過嘅。前面嘅 LED 燈設計都係用翻 minimalist 一個簡約嘅設計，機背後面就有 USB-C 嘅插口。反而重點係今次耳機充電佢有500 mAh 嘅電池，耳機單次嘅充電放電係開咗 ANC 嘅時間有5個鐘。冇開 ANC 係有7個鐘，再加埋充電盒可以提供到額外嘅18係開咗 ANC，或者冇開 ANC 25個鐘，咁加埋 total 就可以喺開 ANC 嘅時間做到23個鐘續航力，唔開 ANC 有32個鐘嘅，同埋佢有支援 Qi Wireless Charging 嘅無線叉電。好，我呢個充電咗，有着燈佢就咁擺上去，有叉到電啦。而佢嘅快叉係可以做到10分鐘嘅叉電，放到120個鐘嘅音樂。Anyway， 我哋再真係拎佢出去試通話效果同埋實際播歌嘅音質之前，咁呢一度下面仲有都值得一睇嘅配件，睇下呢度裏面有啲乜嘢嘅。好，呢個係 Velvet 絨面嘅保護殼，係因為今次鋁合金嘅機殼，值得要呵護一下嘅。叉電線又冇乜太大特別，反而喺裏面呢度。好，呢個係 Rex 5限量版嘅認證卡，呢一隻藍色版本限量嘅版本係限量500隻嘅。咁佢呢度有個專屬嘅編碼，屬於第幾隻，同埋佢都係跟翻個耳機本身嘅藍色加呢個銅色嘅 Jewel tone。好，呢個卡係誠意嘅滿，同埋儀式感都係滿分嘅。反而實際體驗上面會有幫助嘅係呢一度耳棉嘅配置。咁佢有呢一個2層嘅設計，佢可以再深入到耳道裡面。咁喺我自己嘅佩戴感上面，呢個設計佢的確係再將呢隻耳機係好穩陣鎖實喺耳道裡面，就跑跳或者係大幅度嘅喐動都冇移位。耳棉嘅佩戴嘅負荷或者長時間戴嘅感覺係會輕鬆鬆容一啲。佢出咗嚟嘅聲，佢會對比 Silicon 嘅耳膠稍微會再暖聲柔和少少，而同時間隔音會再多一啲嘅。咁當然喺聲音上面嘅影響唔係一個好大嘅差距。咁最標準嘅耳膠，咁你聽到呢隻耳機，稍微佢嘅高音會再銳利清澈多少少，都係啦，唔係一個好大嘅差距。自己嘅推介都係按照自己舒服程度揀最舒服嗰隻。OK， 實際操作今次有一個10mm嘅動圈單元，3個動鐵單元同埋一個6mm嘅平板單元。
咁10mm 嘅動圈單元本身都唔細，咁佢最主要係負責重低音，特別呢隻耳機喺10 bass 或者係超低音嘅位置係有比較突出同埋係印象深刻嘅表現。而動鐵單元主要負責準確嘅中至到中高頻，而佢嘅平板單元的確係幫助到呢隻耳機實際個聲喺高頻或者係高頻嘅延伸上面，係的確喺無線耳機上面應該係我第一次聽到最高嘅分析力啦，同埋高音嘅延伸上面出到一個驚喜嘅表現嘅一隻無線嘅耳機。咁當然呢個係同佢嘅藍牙 codec 嘅支援入邊都相關，有支援到 Qualcomm 嘅 aptX Adaptive、LDAC 嘅藍牙編碼都有支援，而同時間佢有 LE Audio 可以做到低延時嘅藍牙傳送，咁所以佢基本上係可以完整到喺 Apple 嘅生態圈，或者係追求極高音質嘅無線傳送同埋打機低延時嘅編碼係全套有晒。咁我亦都有試過一部 iPhone 再加多一個 Android 嘅手機 Focus Rex 5係有支援到 multi-point connection， 咁喺呢個設定之下其實就會用翻 AAC， 因為 iPhone 啦，邊一部機撳播歌或者係接聽咗電話，佢即刻會將個 audio source 自動切換咗過去。咁最多你可以做到2個裝置咁樣嘅連接，而佢係 cross platform 嘅。好，翻到嚟其餘嘅 app 設定，咁今次呢隻 Rex 5佢係做到有10段嘅 equalizer 嘅調校，音質出嚟效果一陣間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反而有呢個 personal EQ， 咁實際呢隻耳機原生出嚟嘅聲，其實我自己都認為佢嘅調校係比較中性，同埋已經同一時間兼顧到低頻、高頻啦，人聲係比較靠前嘅，咁已經係一個滿意嘅水準。但係呢個 personal EQ， 我相信你唔係第一次見到類似嘅功能，咁去測試翻我哋耳仔對於唔同聲同埋唔同音量嘅靈敏度啦。Noble 呢個 personal EQ 我自己係有長開嘅，佢有好輕微咁調整咗出嚟嘅聲，音質特性冇太大嘅改變，但係我自己嘅耳仔聽出嚟開咗之後，佢有一個好微小嘅補完。佢嘅聲聽出嚟會再潤澤同埋再 smooth 翻一啲，咁呢個都係按照自己喜好可以重複測試幾次或者開閂。Anyway 呢度就可以再仔細其實設定到右邊或者左邊耳機撳一下、撳2下或者撳3下嘅指令，咁都係有暫停播放或者重新播放、音量加減、快飛呢一類型。而最後呢個係重點，佢有 ANC 同埋環境聲嘅支援。反而呢度要一睇呢隻耳機本身嘅 3D 人體工學係做得相對比較仔細，同埋你會睇到佢都係一個講究少少嘅設計，亦都係我自己試過嘅無線耳機入面應該都係數一數二嘅物理隔音，俾到有好似比較高階嘅有線耳機嘅嗰種物理隔音嘅效果。成隻耳機都有 3D 流線型嘅人體工學。再其實我匹配翻自己耳仔大嘅時間就發覺佢實際設計應該係在我哋耳骨呢度有一個凸起嘅位置，佢呢個凹陷嘅位置啱啱 exact fit 翻呢一個位置，佩戴住真係極長嘅時間，或者係打側瞓喺度操作嘅時間，就算擲住佢 exact fit 咗耳仔嘅構造，佢可以貼服，而同時呢個極貼服嘅設計其實做到一個相當之有效嘅被動嘅降噪。好啦，物理隔音同埋佢嘅 ANC 主動降噪嘅技術都係一個有效同埋高等級嘅表現。好，至於通話效果上面，咁而家呢個係相對比較靜嘅時間。咁雖然呢隻耳機佢嘅通話理論上唔係佢最大嘅重點，因為聽歌就係重點。咁實際上佢通話出嚟嘅效果就好多時候係呢啲發燒級音質耳機會忽略咗個位置啦。有驚喜嘅，咁人聲相對比較清，咁而背景亦都有一個好積極嘅主動降噪。我哋拎去嘈少少嘅位置試下。好，終極最嘈嘅路邊測試就好似而家咁樣嘅，咁應該而家係多車再加大風，好難會比起而家呢個場景再苛刻啊。咁所以通話效果你哋可以參考下。反而係實際出嚟嘅聲有冇對得起佢嘅價位嘅。好啦，咁今次測試我就聽咗依幾首歌。Don't think it's you, might be me. There's just so 好啦，呢個都係一個好輕微嘅參考啦。咁因為始終你都係聽緊我嘅收音咪錄出嚟嘅聲，同埋你自己喇叭播翻出嚟嘅聲，咁同耳機本質嘅效果可能有住一啲出入。但係 anyway， 咁我自己嘅真實聽感有留意到佢嘅10 bass 超低頻嘅深潛同埋低頻嘅細節，係發現到一啲我之前喺同一首歌上面其他耳機播嘅效果未必聽到嘅一啲小細節，反而係稍微有將中至中低頻係壓低一啲，而喺中至中高嘅位置有特別嘅提升，人聲嘅感覺係極之貼耳仔同埋極之靠前。佢嘅調音特性，我嘅聽感佢係將超低頻同埋中高頻之間做咗一個比較好嘅分隔。
就喺聽感上面出到一個比較有層次嘅超低頻同埋中高頻嘅，亦都喺我嘅聽感上聽一啲比較多嘅背景音樂或者係音樂特性比較複雜，佢喺中高至到超高頻之間嘅高頻都有做咗少少嘅緩衝，所以我聽呢幾隻歌嘅時候，佢喺人聲好靠前，串透嘅高音啦，同時間喺高頻或者人聲嘅位置就冇留意到有刺耳或者無刺嘅感覺。好啦，今次嘅 Noble Focus Rex 5極低頻同埋極高頻嘅呈現上面係有一個極之印象深刻嘅效果，反而係今次 Noble 嘅耳機佢平衡咗音色同埋喺佢嘅充電盒同埋耳機本身嘅用料啦，同埋喺成個造型同埋配色上面都有比較 young 同埋 modern 少少嘅感覺。佢嘅 App 應用程式嘅操作完整嘅，亦都有通透模式同埋 ANC 主動降噪嘅支援。耳機本身嘅被動降噪亦都係極之有效。大概佢就喺有極高嘅音色水準嘅同時，就冇需要喺佢嘅外觀設計啦，或者係機身嘅做工，或者係造型上面有任何嘅取捨。唯一係佢嘅音色同埋成個充電盒加上耳機嘅做工或者係用料上面都有反映喺佢嘅售價。呢個特別版嘅 Focus Rex 5喺香港嘅定價係3880蚊。我就會推介佢俾如果你係揾緊一個絕對最高音質同埋喺硬件上面有最突破性嘅一種耳機，同時間兼顧到 multi-point connection 嘅多點連接，要有廣泛同埋全面嘅編碼，佢就會喺音色啦、精緻度做到極高嘅水準。